就你想喺廣東重生係嘛？對，我還想要一個很有廣東特色的名字。咁揀咗你想要嘅姓先。麥冼梁礦，焦圈莫泥勾，係勾啊，唔好讀成區啊。揀啦。這都啥呀？廣東特色嘅姓啊嘛，主要係姓呢啲嘅90%都係廣東人啊。姓麥吧，然後再來一個很有廣東特色的名字。咁啊，整個寓意有擔當、愛勞動嘅名，點睇啊？好，咁你就叫麥當勞啦。啥呀？廣東人最愛快餐啊嘛，幾有廣東特色啊？唔中意咪換一個咯。寓意咩都唔愁，事事有人嚟兜底，點睇啊？熱想吧，麥兜。喂，其實姓礦都得喎，可以叫礦工、礦貨、礦泉水，幾過癮啊！姓黎都得喎，黎混吉、黎瞓覺、黎搞笑。姓歐啊，歐冠杯、歐洲人、歐二嫂。夠啦，正經點行不行？我就想要一個一聽就知道是廣東人的名字。哦，咁咪加，別再加啦啊！你上期講過啦。咁咪用嗰個字啦，一聽啊好廣東嘅，單字一個丙，再加埋姓梁，梁丙。